我以為呢個我哋嘅晚餐。平時屋企咪咁㗎，等一倒缸之後成台都係啦。好開心嚟啊！好開心啊！散咗啦！應該要你鹹濕仔啊！飛機仔啊！你個電腦鹹片㗎！屌你電腦冇鹹片！你黐線啦！屌你啊！屌你邊？大家好啊！我係廖偉慈啊！今日已經係第2日嘅澳洲生活啦。今日已經係出咗仆街，有咁嘅餐。啱啱我牙膏嗰個路程話又洗咗次涼，又沖咗次涼。洗頭水啊！個頭都淨係打支牙刷乾水啊！係啊，我臭啊，辛苦啊！我哋成個旅程淨係得一支洗面膏，我哋咩都教佢啊！屌！我而家真係跪香港啊！啊！呢個日本嘅高中生，18歲啊，一個人嚟澳洲玩。呢個澳洲朋友嘅 share 口入邊，去咗佢屋企度玩豬扒仔。係，呢個可以啊，呢個。哎呀，算了不要了，我們也是不忙。要烤雞翅扒，有2盤。大家好，我是李维慈。好棒啊！這個可以啊，這個。太好啦，都想太好啦，俾我哋間房嗰度，俾我哋間屋嗰度。呢度我哋間屋咧係得我同我前之後冇其他人嘅，呢度起碼有啲同屋一齊住啊，廣播。Hello。Say hello to Hong Kong。Say hello。而家咪 hello 咗啦。仆街！呢個係我哋嚟咗澳洲之後。嚟澳洲成個禮拜最豐富嘅一餐，第一餐飯喎，佢成個禮拜冇食過飯啦，佢成個禮拜都淨係食公仔麵同米粉，而家嚟到朋友屋企可以食飯，好感動啊！